阿根廷有美斯，咁啊夠晒啦。西班牙又有耶耶耶馬係嘛即係越打越好啊，覺得佢咁你少咗 C 朗都 OK 啦，同埋都41歲啦，有時遺憾就遺憾啦，攞唔到世界盃，即係等於舊年阿美斯一樣啫嘛，乜乜乜杯都攞過晒啦，係冇世界盃，結果舊年咪整咗隻俾佢咯。咁你呢啲有時要一命二運咯，你呢鋪你抽住對西班牙係咪啊？你晨早走歪啲，你咪冇事咯。你初賽嗰陣時走線走好啲，不過計過佢走去第度都係難打噶啦。咁你話風水唔夠好咯，有乜辦法好啦，咁你比利時唔使講啦，即係賺晒啦，入到8強，你仲想點啊？仲即係叫有少少剝咗我棚牙啦，我都話都係沒落球隊咁當然佢沒落得嚟都有個程度嘅，係嘛？我哋清朝滿清話衰，乾隆已經瞓晒啲錢啦，咁都唔係即刻忙係嘛？仲有排仲有100年先忙啫。咁你比利時就都係嗰句，唔係永遠忙，不過要唞唞再重整過啦，係咪？咁比利時32強就贏塞內加爾，問到無倫啦，同埋又有啲 VAR 球證嗰啲問題喺度嘅呢場波。咁對美國贏波斯尼亞，亦都係應份贏啦。主辦國咁同埋又有啲 VAR 嘢，咁比利時去到嚼美國咧，呢個真係怪啦。仲嚼佢4-1，好少噶，去到淘汰賽咧，入到3球都少啊。你何況仲4-1，咁當然啦，有2球就美國送禮嘅。呢個特朗普唔知頒獎講過未咧？特朗普阿侵哥炒家出身嘛，炒家最緊要有一樣嘢咧，就叫做反手嘛，即係話踢波你知侵哥咧對踢波就冇興趣。你話 MMA 咧，我相信佢都即係嚟咗睇好耐㗎啦，已經。咁你話踢波依壇嘢佢嚟唔嚟咧？你話決賽傾緊咯，同呂芬天呂芬天樂兩兄弟傾，喂有冇數先？有實際利益固然好啊，冇咧就個名譽上嘅利益有得威咧都冇問題咁所以阿侵大帝竟然可以施壓美國個射手，唔記得咗個名啦個射手紅牌都可以同呂芬天樂拆掂個，照出咁咪輸咯。有時啲嘢侵哥哥你太過分啦！你估 MMA 咩大佬 ？MMA 你就易搞掂啦，你揸埋莊都得啦。咁你世界盃呢壇嘢一個人揸唔晒莊噶太大啦嗰壇嘢，即係個集團咁 Q 大，你一條友點做你再一條友話晒事，咪冧咯，個檔生意咪冧咯。你睇唔晒啊嘛，咁你又會唔會？咦，出到咁嘅招數，踢下踢下，喂，贏唔到比利時喎，班老鬼都真係爭好遠喎，你太過分，喂唔通係有12碼唔係12碼咩？
你12碼都射唔入噶嘛，有時咁不如我反手沽啦，即係話啲炒家嗱，譬如買好嘅買升嘅，咦升唔到喎點啊？反手買跌咯，仲要整個 double 或者 triple 咯，唔係你買升嗰啲本點啊？你一定要係要買個 double 或者3、4倍，10倍就過分一啲。咁你最低限度你冚翻個 loss 先啦，係咪？即係呢次我睇錯咗，我唔贏咯，但係我冚翻個本先嘛，最低限度叻嘅照贏，有乜所謂啫？我即刻轉軚，係嘛？咁啊，比利時已經贏到4-1，嗰條美國嘅龍門2個嚴重錯誤，送咗2粒俾人，照計啊應該俾阿特朗普拉佢叛國㗎啦，破壞國家安全，又冇喎，真係唔通我劇本改咗，有啲即係由美國贏改為美國輸個劇本，定係晨早已經係個局嚟㗎咯？根本冇話過美國贏，不過就係做個局啦，紅牌都唔使紅牌都唔使執行啊，照打照贏啊！等你班友，咦，敲下爛都好喎，美國都係冷門噶。你論隊波梗係唔夠比利時砌啦。咁但係你話主辦國或者我學咗佢條僆巴拉圭用一鐵桶陣就手和你，跟住搏射12碼咯，係嘛？你吹得佢脹咩？係嘛？咁會唔會一早就做咁嘅局？即係話炒股最叻嘅，托高個價，等你以為破線升啊嗱，托高嚟沽跟住托高嚟沽咧就沽空嗰陣時個價靚啊嘛，根本就係跌嘅，咁會唔會就係咁咧？咁你美國咁你比利時贏4-1，尤其是拉尾個球阿盧加古叫做俾佢過下癮嘅啫，入唔入都冇所謂噶啦，係3-1係致命噶嘛，即係美國輸2-1，頒獎買緊美國贏噶嘛，都諗住咯，唔驚，特朗普照住，好快追和，至多同你加時，至多同你射12碼，都係出線嘅，頒獎都唔知幾定，哇！點知個守門員喂送禮，一輸3-1，即係話頒獎都知道玩完咗啦。不過又冇阿侵大帝咁叻，即刻反手買翻對面贏啦，冇用啦，個賠率已經冇意思嘅，你冚唔翻嘅，冚唔到啊！除非買翻大10倍咯，咁你又敢唔敢咧？阿 Donald Trump 嘅敢啦，我唔敢啊嘛，咁結果比利時一路咁升上去，咁你又係嗰招啦，用下盤評核都唔使講啦，唔使踢啦，場波下盤評核都西班牙贏啦，結果咧就即係好拘謹，又係嗰個 comment 啦，照抄得啦，我哋最叻噶啦，照抄法國摩洛哥嗰場啦，賽後評論啊嘛，西班牙就穩陣，比利時啊拘謹咯，即係成隊波都唔似樣嘅，即係摩洛哥同比利時一打出嚟都係唔似樣，好拘謹。咁你一係就話佢以前嗰幾場就係超水準，而家咧就回歸正常咯。其實佢都係咁上下嘅啫，唔係咁叻嘅，咁而家咪正常咯。即係人哋同你見真章，根本就控制住個大局咧。咁你係似一班就似一班㗎啦，呢啲即係冇乜嘢好講㗎喎，咁所以西班牙咁好高喎，即係頒獎睇下都驚驚地喎，大佬仲唔入波，仲係1-1，唔掂啊，大佬你一到加時或者射12碼咧，有時都好難噶嘛，
你唔係隻手遮天噶嘛，做唔到啊做唔到噶啦，有時啲嘢，結果哇換龍門，哇真係班長都唔知幾開心，跟住個龍門咧，其實即係原本嗰個表現唔錯㗎，兩邊龍門表現都唔錯，即係個守門員表現都唔錯，跟住仲講句，其實我繼續打都得㗎，我都唔係好傷㗎，我捱到㗎，即係吹脹。咁比利時個守門員就換個後備，得啦，我知啦，個劇本又係用嗰招咯。喂，要輸啦，你太叻啊！有時唔通你真係唔喐咩？唔撲咩？唔得噶嘛！有時你好運咧，尤其是而家啲世界級守門員，你唔使講啊！你個個啲手腳都好長噶，大家有冇留意啊？見都哇，擘大個髀，伸大隻手，一個大字形咁樣。喂，成個龍門24尺闊，都俾佢遮咗大半㗎。手長腳長，好多時佢都唔使點撲，一趴喺度咁自然攞個身擋翻個波啊！喂，你太順啦，太黃啦，咁揾條後備出嚟孭下鑊咯。結果真係啦，劇本嗰個波射埋嚟，其實都好遠啦。咁都好痕嘅，好夠力水嘅。但係咧，你又冇咁樣甩手啊，係嘛？你正常咧，我就覺得應該撳得住個波嘅。咁又唔知點解佢接住㗎，但係接唔實嚇。當然個波真係好痕嘅，但係喂，你世界級喎，你呢個後備都唔差㗎，打曼聯㗎嘛。我話得啦，唔好意思啊，借你個頭嚟用一用，咁甩手咁樣就俾人執雞咁2-1搞掂咯。真係即係老實講，班長你話有冇即刻加注咧？咁唔話俾你聽啦。就係知道咯。揾條副選嘅出嚟，好解釋嘛，大佬。未夠身啊，乜乜乜啊。咁你個副選梗係冇個正選咁叻啦，係嘛？咁副選又未熱夠身各樣，咁有少少錯誤咁樣，好易解話啊嘛，咁咪搞掂咯。跟到個策騎指示啦。講得白一啲咪跟到個劇本咯。咁咪搞掂。西班牙贏。係咯，兩場波其實即係一樣啊，差唔多預期之中啦，一般啦，又唔會話唔好睇嘅不過梗係冇之前嗰啲咁好睇啦。亦都和主2-1、2-0咁穩穩陣陣咁係咁噶啦